如果我哋睇翻當日謝偉俊個 case 嘅案例裏面，個官都有講到話，其實係真係鋪天蓋地咁樣去做嘅，係啦，真係我唔同嘅雜誌都會喺上面出現。你有冇印象嗰陣係點啊？太細個啦，我都冇真係。太細個啦，咁同埋再加埋佢當時會同女朋友一齊出鏡啦。但會唔會其實覺得佢鋪天蓋地宣傳係 just happen 係佢女朋友係一個 famous person， 所以咁樣？呢樣都有，其實係呢樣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影響個結果嘅其中一樣嘢嚟嘅。咁所以到底點樣先為止太多太過分咧？嗰條界線其實係唔清楚。咁可能當然，如果你再去追落去，俾到你嘅啲標準答案，咪就係一個常人認為太多嘅角度咯。咁但係乜嘢叫做常人嘅角度咧？咁永遠都係呢啲就法律上嘅灰色地帶啦。即係我哋唔知條線點擺。但係呢次你見到而家唔單止係我哋啦，其實亦都有好多香港嘅律師嘅即係你都會見到，其實佢哋係有 operate 自己嘅 social media 嘅，特別呢期係佢哋好中意用 threads 噶嘛。係，我真係唔知點解，因為呢個其實係一個鬧交嘅聖地嚟噶嘛。又都唔一定係嘅，只不過係你喺 threads 上面鬧交，你就會中流量密碼咁解啫。Okay. 你可以唔一定要用 threads 嚟鬧交嘅，但係你鬧交就會容易會俾人見到你啫。咁有好多你會見到有好多律師其實都用 threads 去即係又開一個 threads 嘅 account 啦。咁你話係咪完全冇推廣嘅成分？咁都應該唔會係噶啦，亦都大家即係佢講係你都唔係好信啦嗰種啦。咁講係你即係話我開個 flash 出嚟唔係為咗 promote 嘅，我純粹為咗寫嘢嘅。咁冇呢啲見仁見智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其實係多好多呢啲法律界嘅行家去用 social media 嘅，特別係呢一兩年裏邊啦。咁即係用 flash，似乎就冇唔覺眼佢哋有俾人 discipline， 咁所以我哋可以理解冇乜問題，即係我哋可以理解監管機構對律師使用 social media 呢樣嘢係冇乜特別嘅反應嘅。不過香港嘅大律師公會咧，其實喺好似今個月頭咧，先 update 咗個 guidance， 係溫馨提示啲大律師去用 social media 嘅時候要小心啲，就係因為呢樣嘢係唔係唔用得。咁但係咧，好視乎個 content 係啲乜，有機會咧係會唔小心踩中咗一啲地雷嘅。